咁而家咧就介紹下呢個遙控水冷式空調機所需要嘅咩嘅配件先啦。首先咧我哋要揾一個冇用嘅冷氣機，拆咗裏邊一個叫做凍蓋。呢個凍蓋咧係攞嚟俾用一個水泵或者兩個水泵攞嚟運水，要嚟將佢變製冷嘅。咁另外我哋又需要兩部嘅主力風扇，都係12伏嘅風扇嚟嘅。咁另外又需要3個輔助風扇，係啲小型風扇。咁我哋仲要需要咧就一個或者兩個嘅水泵啦，攞嚟泵水做一個循環作用嘅。咁仲有幾隻呢啲嘅變壓火牛啦，全部12伏嘅變壓火牛嚟嘅。咁仲有一個一種叫做relay 啊，叫做電流轉接器嗱，後邊咧好多嗰啲線插嚟㗎。咁呢個電流轉接器嘅作用咧，就係將嗰個遙控器俾出嘅信息，將佢呢個接通咗呢個 relay 嘅電源之後咧，咁譬如個另外一邊咧可以駁落去一把風扇咧。咁呢把風扇開動嘅時候，佢攞嘅電咧就會喺另外一隻線插嗰度，就係個火牛嗰度攞電嘅。即係換句嚟講，嗰把風扇開動嘅時候攞嘅電咧，就唔係喺個遙控器嗰度攞電，變咗去喺個火牛嗰度攞電。原因點解咧？因為一個遙控器咧，佢俾唔足夠嘅電流去開動呢把嘅主力風扇。甚至一個遙控水冷式空調機咧，裏邊需要有2把主力風扇啦、2個水泵啦，同埋3把嘅輔助風扇啦。如果憑住一個遙控器俾出嘅電流咧，係開動唔到整個電路系統㗎。所以我哋就要需要加呢個叫 relay。relay 咧就係叫做電流轉接器，就係將佢所用嘅電器所需要嘅電咧，就喺另外一隻火牛嗰度嚟攞電嘅。咁我呢度咧就安排咗有6個呢啲咁嘅 relay， 呢啲 relay 其實咧就係啲私家車嘅劏車零件嚟㗎，喺私家車嘅 fuse 盒裏邊就可以揾到㗎。咁我另外準備咗一啲線插啦，呢啲線插咧就係方便係將嗰啲火牛嗰個線插嗰度咧轉咗出嚟。呢個火牛嘅線插一駁咗落去咧，就可以將嗰個火牛咧分出咗2條線。嚟呢度嚟大家睇下啦，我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遙控器，呢個遙控器咧就分為2個組件嘅。我手揸住呢個組件咧就叫做信息發射器，另外呢個盒仔咧就叫做信息接收器。呢個信息接收器咧，所以接駁嘅電源咧有3組電源，我哋要接駁嘅。咁我接駁咗3組電源咧，我而家呢度咧就試下攞一組嘅電源接駁俾大家睇下，攞嚟開動呢一個嘅主力風扇。中間我亦都加咗一個 relay 啦，仲要加咗2個嘅手動電流量調校掣。2個手動電流量調校掣咧，就係調校有2把嘅主力風扇，可以調校佢嘅轉速，可以將佢嘅速度可以減慢或者係加快。2個電流量調校掣就係控制2把嘅主力風扇。而家試下開動呢個遙控器俾大家睇下。我呢度咧我有駁咗3個燈膽仔，就攞嚟代替咗接駁嘅3組電源。咁我用遙控器開嘅時候咧，個燈膽仔就會着㗎啦。而家開咗第一組嘅接駁嘅電源，燈膽仔着。個遙控器啦，控制埋嗰把主力風扇都着。第2個燈膽仔又着，撳第3個掣，第3個燈膽仔都着。咁第4個掣咧，就全部功能都開晒喎，全部都着晒喎，甚至呢個主力嘅風扇都開埋。仲有一樣，就而家咧我哋可以用呢個手動調校掣嚟控制呢個主力風扇嘅速度啦，可以令呢個掣個風扇速度慢咗啦。
再擰翻轉頭，個風扇就可以加翻快咗，再慢翻啲，風扇校翻埋啲。大家睇到我呢個叫 relay 啦，呢個 relay 咧就係嗰個電流嘅轉接器。電流轉接器就駁咗落呢度咧，就係佢點嚟講咧？呢把風扇攞嘅電咧，就會喺另外一隻嘅火牛嗰度嚟攞電㗎，就並唔係喺呢個遙控器嗰度攞電㗎，從而咧可以減輕呢個遙控器喺電流方面嘅負荷。我而家熄咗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呢個儲物箱，呢個塑膠嘅儲物箱咧，面頭你睇到啦，我係開咗好多個窿喺度㗎。開咗好多個窿咧，就係方便台面所有嘅設備咧，就係安裝咗喺呢個儲物箱嘅上蓋嗰度。包括安裝咗呢個嘅cooler啦、主力風扇啦、輔助風扇啦、遙控器啊，同埋電流量調校掣，仲有2個水泵，全部都係裝晒喺呢塊板嗰啲位置嘅。跟住咧，教大家嚟睇下嗰個電流嗰個表啦，點樣接駁啦。我而家首先見到咧，呢個就係遙控嘅接收器。遙控嘅接收器咧，佢係需要接駁3組嘅電源嚟㗎。3組嘅電源喺邊度咧？3組嘅電源咧就係我哋將嗰啲2個水泵啦、2個主力風扇同埋3個嘅輔助風扇咧，全部分為3組。分別係接駁喺負極就係呢個方向，正極就係呢個方向。咁我而家試下攞一組嘅電源接駁俾大家睇下，呢個電路系統係其中一組嚟㗎。呢個遙控器嘅接收器啦，我哋首先將一個12伏嘅變壓火牛嘅12伏電嘅插掣就插咗落呢個遙控接收器嗰度。咁分別咧就攞一條正極，一條負極。咁2條線攞出嚟啦，正極嗰條線就駁去呢個電流轉接器嘅右手邊，即係呢個嘅 relay 嘅右手邊。咁負極嗰條線咧，就跟住出嚟咧就攞咗去接駁咗喺呢個電流轉接器，即係呢個 relay 嘅左手邊。咁當個遙控器開動嘅時候咧，呢個 relay 就會接通咗左手邊同右手邊。同時咧，上下2個插掣咧，佢都會接通咗嘅。咁上面個插掣咧，我就喺另外一個火牛，另外一個12伏嘅火牛變壓器嗰度攞電，就攞條正極嘅電插落呢個掣。咁當佢接通咗嘅時候，電源咧就會接通咗下邊呢個線插。下邊呢個線插咧，繼續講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就分叉啦，分2條線出嚟，一條咧就去呢個試燈掣，另外一條線咧就去呢個手動嘅電流量調校掣。經過手動嘅調校咧，就出翻去呢把電風扇嗰度。咁我哋先前講過啦，已經有個正極嗰條線駁咗落去呢個電流量調校掣嗰度啦，仲爭個負極嗰條負極嗰條線喺邊度嚟咧？負極嗰條線咧就係喺另外一隻嘅12伏火牛嗰度嚟啊！喺另外一隻12伏嘅火牛，我哋攞一條負極嘅線。就接駁咗落去，就分別咧就嚟到呢度就分叉喎，分2條線啊，一條咧就接駁落去嘅次燈嗰度嘅負極，另外一條線咧就接駁翻落去呢個電流量調校掣嘅負極嗰度。咁正極同負極都有啦。咁經過呢個手動電流量調校掣之後咧，咁正負極出翻嚟咧，即係呢2條線出翻嚟，同時咧就去咗呢個風扇另外一條線嗰條負極嗰條咧亦都係呢個風扇。咁當有電到嘅時候咧，呢個風扇行嘅時候咧，次燈掣都會着。咁同時一齊咧就會顯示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亦都需要咧接駁埋其他嘅2組電源喎，因為我正話咧係示範咗其中一組嘅電路系統俾大家睇，你哋需要接駁多2組嘅電路系統，分別咧接駁落去負極同埋正極嗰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再睇下其他嘢啦。當我哋將台面嘅配件全部裝下好之後咧，就會
咗呢一部水冷空調機啦，就好似而家咁啦。就呢部咧就係全部配件裝嵌晒嘅水冷空調機嘅系統嚟㗎。咁我首先掀開裏邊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大家裏邊咧睇到有兩個嘅水泵，上邊咧有一個凍嘅箍乸，就係冷氣機嗰個箍乸嚟㗎。個兩個水泵攞嚟運水上呢個箍乸嗰度，再循環落翻嚟。咁咧經過個風扇嘅吹動咧，就會有將啲冷嘅空氣咧就去到呢個塑膠嘅儲物箱，再經過啲細嘅風扇咧將佢抽翻出嚟咧，咁啊形成一個空調嘅效果。咁面頭咧，大家睇到啦，有兩把嘅主力風扇啦，仲有呢度有個遙控嘅接收器。咁仲有呢度咧，又有個手動嘅電流量調校掣。呢邊亦都有一個手動嘅電流量調校掣。咁中間黃色呢個咧，呢個就係呢個出風口嚟㗎。呢個出風口咧，其實我哋就係用一個嘅膠樽改裝成為呢個嘅出風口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塑膠嘅樽裏邊咧載住啲冰水嚟㗎。而家咧，我哋已經預早咧擺喺雪櫃咧，雪到佢變咗冰㗎啦。咁我而家擠落去呢個塑膠儲物箱裏邊，用嚟冷卻嗰啲水嘅。而家咧我就試下呢個遙控洗冷機點樣操作。我而家開動咗，用呢個遙控器開動咗佢之後咧，啲風扇就行啦。我打開裏邊睇下喎，裏邊咧個水泵仲未行，所以未有水流咗嚟。試下我撳其他嘅掣啦，開動其他嘅掣。跟住啲水又流出嚟啦，即係個水泵而家行緊啦。個水泵行嘅時候，嗰啲冰水就會運咗上去呢個凍開嗰度，咁咧就會好凍㗎啦。跟住我哋可以用一個手動嘅電流量調校掣咧，我哋調校兩把主力風扇嘅速度喎。首先將佢校慢咗，兩把主力風扇都將佢校慢咗。你出嚟嘅風咧就會慢咗咁。再校翻快佢。而家出嚟個風咧就會快咗好多㗎啦。咁另外大家嚟睇下呢邊一個，呢一個咧就係小型嘅電箱。呢度有個小型嘅電箱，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小型嘅電箱咧，裏邊咧裝咗有6個嘅 relay，攞嚟配合翻整套嘅水冷空調機嘅電路系統㗎。咁呢個小型嘅電箱咧係由一個食物盒攞嚟做成㗎啦。呢個食物盒嘅上蓋咧，我就開咗好多個窿咧，攞嚟散熱㗎。而家吸翻呢個小型電箱先啦。喺安裝上呢個小型電箱係好方便㗎。咁呢個整個水冷空調機咧，我用12W嘅電壓嚟做安裝㗎。咁咧亦都係方便啲家長咧同啲小朋友一齊去安裝啦。順便咧將呢個環保嘅信息教俾小朋友，同埋叫佢哋珍惜地球嘅資源，減少廢物啦。咁今日多謝大家欣賞我呢個嘅設計。而家就大家分心欣賞下啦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